喺嗰個貨物嘅清關嘅方面咧，早幾年咧，我哋海關咧係推出咗一個清關易嘅平台啦。咁呢個清關易嘅平台咧，運用咗一個大數據嘅預判嘅技術咧，可以實現咗一個陸路、海路同埋空路一站式嘅一個自動驗貨嘅一個功能。咁令到咧就話啲跨境嘅貨車司機咧，佢哋唔需要再入海關嘅貨場咧，就排隊啦。咁自動咧就可以驗貨嗰度。咁呢個亦都係大大咧咁樣係提升咗嗰個清關嘅效率。即係話佢透過一啲嘅手機咧，佢提前向我哋海關作出嘅申報啊。咁哦，我哋背後透過一個大數據嘅分析系統咧，去預判個風險。如果嗰個風險評估嘅結果咧係即係話 OK 嘅冇問題嘅話咧，咁我哋就會直接俾個指示佢放行，佢就唔需要入貨場咧接受檢查。